如果你想揾一間前後靚景嘅大單位，不妨嚟睇下我哋今日分享呢一間。今日嚟睇嘅呢就係魚龍山天禧嘅一個大平層啦。咁呢個單位嘅陽台景觀係非常之靚，前面呢係望到魚龍山天禧嘅一個園林啦、泳池啦，都俾你望晒啦。而且呢，佢係擁有7米長嘅一個大陽台嘅哦。呢邊呢就係我哋嘅一個客廳啦，開間接近4米哦，全新裝修，一日都冇住過。呢邊呢就係一個入戶門嘅位置，佢係做到咗2梯3戶嘅哦。餐廳位置有見到擺返張6人位嘅餐台啦，而且贈送一個餐邊櫃俾你嘅。咁我哋呢個廚房呢，佢係做咗中西2個廚房，呢邊呢係整咗一個開放式嘅西廚哦，仲加埋我哋入邊有個中式嘅廚房，炒菜呢啲啊完全冇問題嘅。北向嘅陽台呢，佢係封咗一個玻璃嘅，望出嘅景觀就係金色果嶺嘅一個園林景觀啦，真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呢個單位啊，業主依家直降價哦，直降19萬，咁總價嘅話依家先放170幾萬，全新裝修3房3衛嘅一個設計，而且每間房間呢都係安排咗衣櫃啊、空調俾你嘅。呢一間呢係一個套間嘅，咁可以作為一個父母房嘅，而且呢邊望翻出個景都係特別靚嘅哦，佢前後嘅景都係非常之舒服。咁我哋呢最後嚟睇下主人房嘅一個空間，咁主人房呢都係一個比較大間嘅套間啦。一入嚟呢邊係整咗一排嘅衣櫃啦，我哋呢個洗手間係非常之大，擺咗個大浴缸呢直接送俾你嘅。到時呢邊呢再擺翻一張1.8米嘅大床就 OK 啦，因為呢邊望出去嘅景都係特別開揚嘅。電梯21樓，依家業主係急放嘅情況下，咁呢如果你睇啱呢間屋呢都可以傾價嘅，170幾萬，南北對流嘅我哋呢個戶型，咁你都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話，就可以聯絡我，帶你過嚟現場睇下啦。咁小輪公司就喺魚龍山星耀1期樓下嘅突然優選房，想揾呢邊嘅單位記得揾我啦。